有嘅，我有開咩事啊？你仲有幾多個人？明起啊！青蛙燒晒，佢係最後一個，唔使講嘅。近啲，佢係最後一個。我係最後一個，我係最後一個。打咗未啊？喂，玩凳啊嘛，玩乜鬥冇？無影凳啊嘛，無影凳咯。點啊？嗰個腳咧要180度。哇！180度，180度180度，哇！因為我坐低喎，大髀啊！即係呢個位要180度啊！因為90度就好難嘅，咁就100，即係要平咯。哇！坐低先就輸咯！哇！佢好撚勁喎，好型啊！嚟啊！好撚深勁啊！圳將軍，係佢真係深圳將，佢有黨啊，有黨啊！深圳將軍，佢好撚勁啊！唔係幾年前已經有呢個黨啦。我哋整下位先，好撚勁！嚟啊，深圳將軍，喂，準備好未？準備好未？準備好，做咗個深蹲先，標準先。好，喂啊嘛，大家滿意 OK，啊嘛。我滿意，好我滿意。 ，3，OK，起身，起身， 3，繼續，繼續，接住 keep 3一開始嘅。好3、 3、2、1。 Let's go。好，暫時一開頭頭10秒應該都冇乜嘢㗎啦。唔可以攞隻手撐住啊！你睇下想唔想試下啊，佢？大家個體能之巔啊！等先，等陣先。警告一次啊！你隻腳喐咗少少，隻喐咗都唔得㗎。唔得，屌你幫你跳，仆街！你喐下腳板底掂住地下啊！你隻手唔好掂到地下。又真係撐唔到。好嚟啊！好撚勁喎！各方面發起進攻嘅。喂，你話呢？好勁好喎！勁喎！喂，可以講啲垃圾話。嗱，我可以同大家講，影翻對手，影翻對手。我咧，我個血統咧係有中國血統嘅。哇！咁稀有啊！哇！突發，咪嘢有中國血統。我有震驚13億人，使唔使幫你報公章啊？睇樣真係睇唔出喎。等先好啊！我幫你解釋。等先。唔係因為佢踎咧係佢強項嚟嘅，踎即係有人踎咧係難踎啲嘅。上翻啲講真，如果我自己踎咧係難踎嘅。啱啱低個。喂，你係你蹲過呢個地？米師傅係我係深蹲緊㗎，屌！嗱，頭先有人投訴你中國蹲緊啊，你留意啦，你唔好以為翻啲啦。中國血統。我講一陣先，唔好喐啊！好，各位高翻少少，公平起見啊！呢個位係90度嘅，呢個位90度。邊揀都得。贏啦！我哋有機會啊！ OK 啊，冇失啊！有機會，90度啊！有機會啊！90度啊！90度啊！腳震啊！開始腳震啊！好撚勁喎，唔係嘢，好鬼勁啊！知啦，血統，做乜嘢啫？做乜嘢啫？做乜嘢啫？名人啊，名人啊，血統，血雞血雞，名人啊，做乜嘢啫？唔係你唔會夠佢抽㗎，因為咧佢嗰個盤骨外翻咧，佢唔使點用力㗎，佢冇用力㗎，佢唔使係嗰個血統啊！係啊，天賦異稟啊！佢咧唔使用嗰啲大腿肌肉㗎，佢踎低咧啲骨呢緊曬嘅，食住㗎啦。係啊。但係佢會受翻㗎啦，之後嗰幾年。飲啊！係咪繼續啊？啱啱 inspire 到我啊！inspire 到我啊！誒，多謝小雷，小雷有支持你喎，小雷。哇！俾20個會員啊！如果我早啲知道啊，我都係踎唔到。唔係呢個位你要錫一錫鏡頭俾小雷。要錫俾小雷嘅，唔係行住啲未夠未夠，啜落去鏡頭，啜落去鏡頭，慢慢，錫俾小雷。少一條線，睇住。OK，錫俾小雷嘅，淨係老婆嘅啫。係啊係。好啊，係咪到我啊？係到你㗎。繼續米師傅啊嘛。喂，而家想玩咩？唔係 inspire 到喎，啱啱咧你咪玩深蹲嘅。係啊。我同你玩空啊。點啊？嗱咁啊，我哋平板支撐。唔係，我哋淨係空咁樣放到最低。嚟咯。OK，咁 fit 係咪？我要幫一丁報仇。嗱，可能大家要派一個隊員咧，幫手攞個拳頭喺度啦。你唔好講咁多嘢先如啦。果掂到拳頭就即輸。你今日好撚多嘢講啊！我我同你入得數，唔使講嘢，屌你老味。太多嘢講啊！今日。你即刻係咪勁一勁先？勁一勁！如果你老味仙女座事部第1名啊嘛！你扼實到扼到，哇！佢用翻呢個姿勢嚟飲米師傅倒咗半杯喎。哇！你唔係啊，扼實到喂，佢斟太多啊！快啲啦，飲啦，倒到周圍都係啊！係
唔知佢 CP 係唔係，因為梁師傅今日太多嘢講。佢串啊，佢嬲我抹一抹地先，抹一抹地先。我哋空機之餐啊 ，OK？ 唔係平板，我哋係淨係用空嘅。喂，我哋冇平炒得面錢都條鳩嚟，冇騷擾，仆街。唔係等我擺喺但係我哋好玩啲啊，係可以騷擾對手，跟住邊個心口掂地就輸咁樣。心口掂地或者起咗身就輸啦。我冇啊，即係可以騷擾對手，唔好騷擾對手，唔好騷擾對手。我騷擾。OK，係啊。你準備好未？你嗰度交俾我啦。哇，好勁啊！平板支撐我最耐，唔係啊，我最耐5分鐘㗎。唔係啊，唔係平板啊，我空啊，我空啊，嚟啊！去到呢度喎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，嚟啊！ OK，嚟。準備1、2、3。哇！呢個係平板支撐咩？呢個係唔係佢係空機。加油，咪人加油！意志力。頂住啊！意志力啊！佢都震下佢，佢震下佢，有邊佢震啦？佢收皮㗎啦佢。你睇下佢想，你叫佢諗住咧都 swing 而家去下面嚟啊！佢而家諗住咧，佢想射佢啊！你諗住啊，睇啲咩想射落去啊！咪就加油！係好撚勁！我全身冇嘢大，胸肌大。哇！心胸廣闊，有 feel，心胸廣闊啊嘛 ，OK，心胸廣闊 Yes，好撚勁。講緊兩個。好撚勁。我哋頭先支撐咗幾耐啊？其實好似得分零鐘啫喎。哇！好分啊！幾多年？下一個。半個幾鐘再嚟呢個，佢頂唔到噶啦，佢你戇鳩啦，邊有咁㗎？再飲咯。真係。屌你老味，你講埋啲咁嘅嘢，你係咪人啊？佢頂唔到噶啦。安慰自己隊友啊！喂，你好唔好意思啫？我上一彎做完，你而家又要再挑戰下一彎，都係做同樣動作。有乜問題啊？你好唔好意思啊？你好唔好意思先？唔係你好唔好意思先？唔好意思，你好意思咪飲咯。嚟咯，驚你啊！飲得少啊？我幫你飲。好，我有問題。手咪頂。我以為嚇鬼啊！你老嚇鬼啊！全部啲 friend，屌你老味，第一名大撚晒啊！先女座事故大撚晒啊！咁咗啦。先女座事故大撚晒啊！第一名大撚晒啊！我喺鏡頭前面同大家講啊，我先兩笑啊，扮晒嘢啊，想唔想啊？偷啲水咧喺自己個杯度，跟住倒啲威士忌上去啊！串我啲 friend 而家喺度啊！你哋自己睇 P 啊，我話你哋。做 cam 咩啊？打晒啊！喂，佢未飲晒啊？張沖涼未飲晒？未有 cam 啫，我有 cam 有啦。好撚攰，一丁老師話好撚攰喎。我哋 cam man 嗱，我要重申少少嗱，鏡頭呢邊先。係。今日呢個米比咧，其實係逆常召集嘅。哇 OK。所以咧要飲啊！唔係，但係我生病啊，所以咧，我進去㗎啦已經。嚟啊！唔係，所以因為個口就話，因為逆常今日佢講到明㗎啦，佢講到明今日係要有人飲到黑水鬼嘅。邊個咧？我唔知，總之有一個飲到黑水鬼咧，米師傅嚟嘢啦！就完㗎啦。盡興嚟啊！米師傅，講真，而家最佳狀態，最近係米爺，最近係米爺。米嗱，我講多少，我整多少少啦。係點樣？我整。想唞唞先。唔使啦，我整多少少啦，因為咧，我聽晚約咗人咧，都係要繼續劈嘅。再劈。唔係聽日打風啊！聽日打風唔驚。唔係啊，佢講跑步啊，係跑步唔緊要啊。係咪先跑步緊要？跑步緊要。我聽日老師又諗。誒喂！我會去啊，會去㗎。會去。唔係因為我聽日約咗大阪 Andy 哥啊。誒佢黐撚線㗎嘛。爆唔爆得㗎？爆得。OK。爆得。佢聽晚要劈鳩我，所以我而家喺度